寶，執劑24味俾我，賒住先，好唔好啊？花？梗係冇啦，冇錢啊嘛，開發人病啊嘛，衰佬啊！哎呀，咁句説話都講得出嘅。你為何待我咁狠呢？心一間的惡路人。你看賒劑讓我飲啫，執藥要啱啲，他貧啊窮在路啊邊，冇人呢問苦殺你良人。你個正病患災難，就令你妻太紅，受苦困。單身都不過暫強人啫。我堅硬50也不過受你係啊，如花，常言都有話，手足雲安見月明。終日夫貧妻貴，先苦後甜，你都未為怨恨啊！呢句説話，聽都聽到厭晒。呢個現實嘅人生，我不能生存幻想，等到你好好快啊！咁咪係咯。你知你當堂大話，俾錢離婚喎，你見唔見我同鬼？呢啲咁嘅衰錢，就算餓死街頭，我都唔要。唔要話慳翻，拒絕錢財個難去分。花有變心。你係我嘅嬌妻，能令兩分，家夫總是同調安分。你確實養妻個人，仲為我一分困，歸於我眼恨。不過暫時累令做苦困，終有日大夫來臨。請問何時依家要同妻對住啦？我一分下歸你親。妻啊，你要話想真，想去想都要令人推雖則夫妻的本是同林鳥，唯是大難臨頭，都只有各自飛。
時，更刺激我今後我都要發奮去做人啊！
講啊真係賤啊多咗。如果你當初肯念下夫妻之情，就不住有今日之禍啦，衰嘢！我為誰人家傾破，你仲等牛馬壯？鬼睬你！麻麻地啦，唔睬！原諒我啦。天下公責份自在。要得你個仲係人嚟嘅咩？你冇俾我意，衝我意我咯。楊重修喎，縱使是無理要求，也當許可。咁我知要求下買賣幫我王子得喎。好香神靈助修水。馬條難以收復所願，你欲破鏡重圓，天不助。人嚟打鬥！哎呀，何必偷生人氣？趙慧娟係勇嘅，趙慧娟同埋羅愛玲同埋趙麗娟、羅愛玲同埋歐慧敏小姐
場為大家獻唱，有請。
你去過㗎？冇份嘅咩？要唔要我？OK，咁跟住落嚟。